中午流流諗唔到食乜，見到呢間老武漢熱乾麵，不如都試下啦。左邊嗰啲應該好似我哋兩餸飯咁，不一羹內嘅啫，咁就唔試啦。試下右手邊咧，上次嘅熱乾麵係齋嘅，今次試下佢哋生燙牛肉熱乾麵，睇下有冇得加下牛雜個樣先。試下佢哋個喜歡陀同埋大餃子度。嗱，老規矩原來都係自己加醬嘅，有辣有唔辣。喂，原來呢個就係大餃子，大到成個手掌咁大喎，個半一隻嘅啫。喂，呢個大餃子咧，裡面嗰啲咧韭菜食落去咧係似韭菜茶果，但係個邊邊咧會好有兆頭嘅喎。自己未落配料之前嘅生燙牛肉熱乾麵咧，材料好簡單，係有啲熱菜脯嘅啫，辣菜脯。今次呢個生燙牛肉咧都係好嫩滑嘅，證明我第一次食嘅時候咧，可能係煮法嘅問題。呢度啲牛肉都係好滑㗎。我仲一路喺度等緊老闆個綠豆沙，原來咧佢哋係杯裝當飲品咁樣賣嘅。嗱，呢個綠豆沙飲落去咧就似綠豆蓉咁樣，但係味道都幾好嘅。咁樣一餐落嚟咧，22個半都幾抵嘅。